我嚟兒童之家做嘅職位咧，就係事務部嘅買手啦。我形容下我自己嘅工作咧，就我覺得自己係阿媽咯。咁我要照顧呢個咧好大好大嘅屋企喎。咁我要跟小朋友嘅好多嘢㗎，衣食住行啦、醫療啦、返學放學啦、搭校車啦、家舍物資啦，甚至咧細路仔嘅校服啦，我都要幫佢咧修補啊！佢哋爛咗嘅衫都同佢修補喎。你知孩子咧會高大噶嘛，啲裙咧就唔夠長噶咯，咁我就要同佢咧放長啲嘅。深刻嘅事啊，大把啦，多到不得了啊！有細路仔啲曳嘢啦、乖嘢啦、激氣嘢啦，亦都有啲傷心事嘅。咁曳嘢就多咯，有細路仔又打爛同事眼鏡啦，吐口水同事塊面度啦。有一個細路咧就打爆咗支濃縮洗潔精咧，近住球場嗰度。咁佢曳到咧又走咗去喎，又唔理喎，等我自己清潔喎。我記得嗰一次咧，成個球場都係泡喎，真係好鬼激氣啊！真係開心嘅事就好多嘅，見到有啲即係佢入到大學啦，真係好乖啦。有個細路話：我大個仔咧要做醫生啊，要醫我呢個義王婆婆喎。咁咧，另外開心啊，仲有。我記得個女咧，我問佢你入嚟兒童之家最開心係乜嘢啊？佢話有飯食喎。咁後嚟咧，佢又嚟到之後咧，佢變咗隻大飯桶啊！即係咧，佢咧長得好高大啊！佢哋好知道我哋同佢即係幫佢做啲乜嘢喎，所以咧佢哋咧就會寫啲心意卡俾我哋啦。母親節咧又會寫thank you 卡俾我哋啦。仲有啊，你睇下係條頸巾啊，係母親節禮物嚟㗎，係佢哋係啲女織俾我㗎，我真係好感謝佢哋啊！我覺得家真係好重要，家係每一個人嘅根嚟嘅，即係一棵樹咧，佢根部如果佢長得唔好，呢棵樹嘅成長咧一定有問題。所以我覺得我好盼望就係話孩子嚟到我哋當中咧。盼望呢度俾到個家嘅愛俾佢咯，咁所以我都係即係盡我自己所能係愛呢個家。其實好似係好多濕碎工作嚟，但係咧我裏面真係我覺得唔係好辛苦噶，我好感恩咧。我喺呢一度咧係見證住孩子喺度成長，一個好難過嘅心咁樣。你睇佢喊住咁嚟嘅喎，佢進入兒童之間嘅大家庭啊！你睇下嗰對手啊，係主耶穌基督嘅手嚟噶。咁我希望孩子佢哋咧開開心心咁樣去生活啦。如果有需要嘅時候，幫下其他身邊嘅人。播道兒童之家繼續努力啦，彰顯基督嘅大愛。希望我哋咧繼續彼此相愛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